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Dapnoob TV。今次我哋就會嚟玩一個好求其諗出嚟嘅比賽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會用手機殼嚟打乒乓波。咁介紹下先啦。今次我哋會有 Dapnoob 啦、子子啦同埋石頭啦。咁等我講一講規則先啦。我哋嘅規則同正宗嘅乒乓波有少少唔一樣。我哋最多可以滴兩下波，滴多得滯嘅話就輸㗎啦嗰一場。跟住呢，我哋11分就可以贏一局，咁就冇丟時嘅，因為時間關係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嚟睇每個人嘅手機殼先。咁石頭用嘅用具呢，就係呢一個，佢係比較硬身啲嘅手機殼啦，同埋有呢一個膠邊，所以相對上個手感好少少。而我呢，就係呢一普通膠殼，某程度上有少少薄，仲要一用力啲撳就有機會爆噶啦。而子子咧用嘅手機殼咧就係呢一種軟膠質料，有少少似乒乓波球板，所以可能有少少優勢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好，首先係子子對住 Dapnoob， 而家係 Dapnoob 開波。OK， 咁我哋陣間就輸開啊，嚟啦！哎呀！哎呀！我要落船，落唔到嘅。哦哦哦！直接10分，第一局子子贏。第二場因為子子贏咗，所以佢可以繼續打大佬。就輪到我哋嘅石頭，睇下石頭贏定係子子贏啦。啊 ，3、2、1 start。邊個贏？邊個贏？會唔會好容易啊？懶型，我要再懶一次。好啊，懶得我驚你啊！out， 我驚你，我驚你，我驚你。哎呀！哎呀，靚波！耶！你嚟6-7啦。 6-7。No。會再俾你贏1分㗎，你肯定？肯定。而家6-9啊，嗬。會再俾你贏1分㗎，會唔會贏到啊？直打都可以贏耶！恭喜我哋嘅贏家。又係我啦！咁今次就由我為大家做旁白啦，係咪唔滿意啊吓？嚟啦，3、2、1開始。咁首先就由我嚟發球啦。哇！戰況好激烈啊！哇！我好勁啊！兩片嘅我都忍唔住俾個廢字你啊，咁所以結場啦。OK， 咁而家啱得我開波啦，但係我明明粒波喺我面前，我係點接㗎？跟住我又係粒波喺我面前點接？我真係廢唔係扮㗎噃嚇你！你真係廢㗎噃！阿成會唔會贏呢？係。好。6-7。哦。cut。耶！石頭贏咗，石頭有咩贏咗？你贏咗好開心啊！你而家最想做嘅事係咩啊？贏咗都好廢啊！我知啊。要連輸。我問你而家贏咗之後最想要做啲咩？我係 TVB 台啊。打多一場。喂，我哋跟住落嚟咧就會進行第二回合，但係今次特別少少，我哋就會嚟交換一下。
哎呀，嚟啦，準備開始啊！ Step Loop 對子子第2場，由子子開波，3、2、1 ，Go Go Go！ 哦，非常激烈，哦，非常激烈，哦，非常之靚嘅，哇扣殺 ，nice！ 好，6 啊！小頭，哦，你而家輸咗，有咩想講啊？3連輸喎，好唔忿氣，不過有陣時廢就係廢啦。不過我哋都知㗎啦。我相信第日比賽我總有一次贏翻先算啦。你3連勝有咩想講？上集 bottle flip 贏咗㗎。你3連勝有咩想講啊？ Bottle flip 係靠運氣㗎，呢個係靠實力嘅。好，第2場。以下片段由 Dead Noob 拍攝，可能會有過分搖晃鏡頭，使人不適，或者因為佢矮得滯，個鏡頭擺得唔好，可能會令到你哋望得唔舒服，敬請留意。同埋唔該 subscribe。7比3，哇！而家大比數領先啊，太勁啦！佢而家俾人約。8比4。阿石頭，你唔好再 lose point 啦！媽咪為你感到擔憂啊！阿子子都就嚟追到你啦！你要 score 多啲 point 先得㗎嘛8比8，估唔到可以後來歸上，太勁啦！Yes！ 哇，攞到5分啊！OK。阿君跌我哋5分就可以贏，亦都冇丟時，睇下邊個贏啦！邊個會贏呢？我估係我贏。你一早贏咗啦，睇下邊個輸。下一分。其實咧，我特登嘅，見唔見到子子攝住咗啊 ？trick shot 嚟啊！一定咧唔係唔小心輸咗粒波，跟住仲喺度揾藉口啦，一定係啦。唔係咁就輸啊嘛！我輸咗。啊！而家 Step Loop 就要執行佢嘅情況啦，跳落嚟啦，3、2、1。佢成功咗啦，好嘢！失敗咁成功咗啊！佢成功咁樣失敗咗，好勁啊！好啦，咁今條片就嚟到呢一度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好啦，拜拜。